Hello，大家好，歡迎翻嚟收睇賽馬小子嘅頻道啦。咁上一次咧，耀昌盛世咧就冇辦法，就爭少少啦。咁其實就賽前咧，我都幾有信心啦。咁雖然話佢臨場好冷，差唔多去到差唔多100倍噶啦嚇。位置都巨冷啦，18倍。咁但係見佢出閘個動態咧，佢着意咧就想擺前少少啦。咁結果咧，佢就真係俾佢攝到咧，就二碟六七位嘅嚇。咁我覺得咧已經係非常之大機會噶啦。轉彎揈定出去追啦。咁一開始追個追勢咧係非常之好，係偷出嘅，即係已經係可以追緊呢個進城區啦。咁但係咧去到85、200米咧，即係馬突然之間有少少咧就力弱嘅，咁變咗均速啦。然後最後50米咧就逐漸俾後邊嗰兩隻馬咧就過埋，咁就跑咗個緊頸5啦。非常之可惜嘅嚇，因為淨係輸嗰20米嘅啫。咁就冇辦法，有時跑馬就係都要跑啲運氣啦。咁而且臨場咧竟然係冇雨嘅嚇，冇辦法啦。咁跟住咧 Facebook 咧，我自己咧就更加擔心啦，因為我賽前嘅鐵膽啦，紅黃繽紛咧，咁就出閘竟然咧艾少禮就慢咗嘅嚇，慢咗，變相咧就比我預期中咧留得比較後少少啦。反而嗰隻美麗多型咧，除咗個頭套之後咧，佢又可以擺喺 box seat 個位置咧，非常之好跑啦。win 埋嚇，同阿聖德福咧就一 Q 翻，所以咧變相咧我自己咧就冇膽就中晒兩隻腳嘅嚇，非常之心痛啦，亦都係冇辦法嚇。有時跑馬都爭啲就冇辦法嘅，我自己都覺得就爭少少運啦。包括我上次貼嘅巨冷啦、藍雀爺咧，又係跑第4啦。今次嘅耀昌盛世咧就跑第5啦。希望咧今次嘅心水咧應該就冇上次嗰兩隻咁難噶啦嚇。最緊要咧就希望都係可以中翻先嚇。中翻嘅話咧就咩都好講嚇，中翻就咩都好講。所以就事不宜遲咧，就翻嚟我今次想推薦嘅賽事啦。今次咧沙田咧就會採用 A 跑道嚟作賽啦。我嘅心水咧就係第3場嘅4班1200米嘅賽事。我嘅心水咧就係咧揾下先，唔好意思就係9號嘅幸運愉快啊。點解會揀呢隻幸運愉快呢？因為其實啦，上場啦，佢本身佢賽前嘅功夫已經係做得好足噶啦嚇，試咗7、8課習過嚟跑啦。跟住上場初出呢，佢排住11檔嚇，C+3冇辦法啦。沿途走位就唔係好順嚇。但係其實見到咧，佢出閘嗰日係快嘅嚇。但係咧，鋪平輝咧就想搶唔到喎，見到內側有譬如良區好友啊、標誌極光啊嗰啲馬咧去頂佢啦。佢變相咧就話不如試下拖後啦。點知拖後嘅時候咧，發現咧就蝕唔到嘅完全嚇。所以咧就想着意俾翻少少前邊啦。變咗沿途咧就3點望空啦。然之後轉彎嘅時候咧，先有少少遮擋嘅嚇。去到轉彎咧，先有嗰隻花香月明咧就幫佢做少少 cover 啦。但係去到直路嘅時候咧，其實個追勢咧係非常之唔差嘅嚇。即係佢沿途嘅際遇咁差啦，亦都蝕埋個 C+3大彎啦。但係佢翻到嚟咧都竟然咧係可以跑到個第5啦，而末段嘅衝勢咧係做得非常之唔錯嘅同佢同場嘅譬如話彩虹七色咧，其實佢內欄咧包尾慳晒啦，跟住追咗第3之後咧，佢下一場再出咧，其實都可以繼續咧上名第3。今季出咗3次咧，都係入咗3次頭3名嘅。證明咗咧呢場嘅賽事水準咧唔算太低啦。包括第2名嘅首度齊來咧再出咧，其實咧都係跑過入 Q 嘅嚇，輸少少嘅。所以我覺得呢一組嘅賽績上邊咧，我覺得咧係已經有少少證明㗎啦。而幸運愉快咧係同佢哋都係跟住頭名嘅馬群去翻啦。佢係試得最多個匹馬咧，所以我覺得今場咧佢係好有力咧，係可以反先嘅。至於咧神操方面咧，其實佢今次無偉傑啦，雖然話隔咗差唔多1個月啦，佢當中咧仍然都有再試一課泥閘嘅我覺得咧備戰功夫咧就已經非常積極啦，亦都冇任何缺貨嘅問題啦。呢一課馬你話喂佢跑得好似名次好差喎咁樣，但係其實我覺得呢課馬呢課咧係濕慢地啦，泥地嘅濕慢地，我覺得咧可能隻馬啦幸運愉快攝喺內欄度咧食泥唔係好跑到我覺得咧就唔需要太過介懷呢個即係賽績嘅。反而咧我覺得咧呢一隻馬咧佢起步嗰下咧有少少慢咧，係我唯一買呢隻馬嘅今場嘅隱憂啦。希望佢呢個2檔咧就唔好錯失呢個黃金機會啦。出閘咧好似上場一樣咁爽朗嘅話咧，佢2檔咧佢就坐底就2碟啦。希望佢2碟唔好貼欄啦嚇，因為貼欄嘅話我驚 A 欄咧呢場嘅步速咧預計唔會話特別快啦嚇，可能係偏慢至中等步速嘅情況底下咧，我覺得咧佢2碟走3位咧係好過咧黐住條欄嘅嚇。所以我覺得咧今場咧呢隻9號嘅幸運愉快咧就係我今場嘅重心啦同心水啦。至於你話配腳要啲咩咧？配腳咧首先咧我會揀翻咧就係1號馬嘅八進福星。點解會揀呢隻
八進福星咧，咁你話喂呢隻馬冇嘢睇喎，冇錯，呢隻馬暫時係冇嘢睇嘅。咁但係咧第一個變數就話呢隻馬咧今場咧就係落班啦嚇，咁啊3班變4班啦，咁我已經覺得係一個變數嚟㗎啦。加上咧佢呢個707呢一場次咧，佢換咗巴道之後咧，其實咧佢只係因為咧出閘啦有啲慢啊，咁啊沿途咧就落後得比較遠啦，包尾啦，然後但係咧佢末段衝上嚟嘅追勢咧，其實咧就係唔差嘅嚇。咁其實巴道咧嗰場咧個發揮就比較求其啦。咁你見到其實除咗起專龍同埋綠野飛馳咧係可以彈得贏之後咧，其實3、4、5、6、7、8、9名嘅馬，甚至乎第10名咧，其實都係3個馬位以內分勝負啦。而嗰場嘅八進福星咧係慢咗閘啦，即係叫做前期比較立啦，咁所以咧佢就叫做追翻個第9名咧，絕對已經係唔差噶啦，我覺得已經係唔差噶啦，已經要睇實啦呢隻馬。咁然之後佢上場咧就換阿鍾易禮啦，繼續咧就排住大外檔啦，咁啊用鍾易禮跑。咁呢一場咧，佢又好得意喎，就特登咧就去放頭嚇，咁啊放頭之後咧，咁啊入到最後直路250米左緊咧，隻馬就開始有少少散嘅嗱。咁俾我嘅感覺咧，就係覺得話，會唔會係因為佢前一場巴道嗰場咧，比較立腳少少啦，出閘又唔係好爽朗啦，咁啊不如咧就揾鍾易禮上場大開檔，咁不如逼一逼隻馬，逼佢前邊，咁啊卡隻馬啦當係嚇，即係我個人咧就覺得嗰課咧就當係試閘咁樣睇嘅啊。咁所以今場你話佢降咗班就縮埋程跑1200米嘅話咧，排住個3檔咧，隨時有變身鏟啲冷 place，我覺得係絕對有機會嘅啊。所以我覺得咧操練上邊亦都冇特別問題啦。咁佢嘅部署上邊咧，告東尼嘅馬有時真係要估佢嘅部署啦。咁我就覺得，咁既然有兩個因素啦，降班同埋咧縮程嘅話，咁用翻鍾易禮減2磅。咁今場嘅檔位亦都內移嘅話咧，咁啊不如搏一搏呢隻冷門咧，就睇下有冇鏟啲 place 嘅機會啦。咁啊，我會拖埋佢嘅。咁第二隻配腳咧，我自己咧就會揀翻咧就係2號馬嘅魯班精神啦。咁雖然咧魯班精神咧其實排住一檔咧係我今場拖住佢嘅唯一原因啦。其實如果唔係排一檔嘅話咧，我應該會攞佢嚟做鐵膽噶啦。咁但係只不過一檔咧要好考潘頓發揮咯。咁但係如果潘頓即係玩嘢嘅話，其實好容易塞車嘅嚇一檔嚇。咁預計佢今場就睇下佢點樣發揮啦嚇。咁但係當然啦，你話賽前操練嚇，咁啊操得好足噶啦。亦都跑咗2課啦。跑完2課之後咧，其實咧就潘頓之前亦都有騎過2次噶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對隻馬都比較熟悉啦。咁今場咧落班4班亦都係落班啦。咁我覺得3班都已經係長期近嘅馬咧，咁我覺得4班咧絕對係超晒噶啦。呢班嘢即係呢班馬度咧已經係超晒噶啦。咁所以冇得咧就唔要呢隻馬嘅。咁一檔唯一隱憂係塞車嘅啫。咁如果唔塞車嘅話咧，咁啊必定係3甲裏邊嘅馬嚟噶啦嚇。咁所以我就會拖埋啦。咁你至於話其他馬點睇咧？咁我覺得3號馬嘅快狠準噶嘛，太耐冇跑啦，亦都試閘麻麻地咧，就14檔就減唔到啦。咁佳運發咧，其實上場咧用到黃志宏減磅咧，其實我覺得已經係賺晒好多嘢噶啦，即係賺晒跑道形勢各方面噶啦。咁都係跑過冇威脅嘅第4名咧。咁我覺得今場用到霍雲星啦，咁啊排翻個12檔外檔嘅話咧，我覺得最多都係俾佢第4名嘅啫。咁啊過咗巔峰嘅馬，我覺得今季咧就未必會揀到呢隻馬啦。咁5號馬嘅金創福威咧，今場咧我未必會揀呢隻馬。點解咧？因為其實咧，我覺得咧佢上一場嘅698咧已經咧，我覺得跑到差唔多啦。個分咧，我覺得連續贏咗2場之後咧係需要消化，因為頭2段快啦，但係最後個末段時間咧係比標準時間再要慢嘅。咁即係等於咧，我覺得加運發呢一場啦，就係前面放快咗，後邊咧啲馬咧都係捱嘅啫嚇。咁佢叫做捱得比較好少少啦。咁啊，其實跑多10米咧，嗰隻白路金剛咧都過埋去嘅。咁所以我覺得佢今場嘅形勢方面咧，我覺得就win 嘅機會就比較低少少啦嚇，最多可能都係3344啦。咁你話佢神操方面咧，其實佢都係有試一課大閘啦，但係呢一課大閘咧，同佢上一課大閘咧個表現，我覺得真係爭好遠嘅嚇。可能隻馬咧個火氣咧冇之前咁好啦嚇，跌咗少少鑊啦。所以我覺得呢隻馬咧，我今場咧會比較有少少隱憂啦。加上咧佢今場排9檔咧。內側頂佢嘅馬都唔少嘅嚇，即係佢未必話夠前速擺喺前邊啦。咁但係如果佢攝嘅話，佢今場呢個9檔咧，仲攝唔攝到咧？咁所以話咧總括而言咧，就係呢3大嘅隱憂咧，我自己個人咧就會選擇咧今場咧就放低呢隻馬先嘅。咁至於你話6、7號馬呢兩隻馬初出馬啦，我覺得暫時資質都唔係話特別sharp 嘅馬咧，咁我就都唔要啦。咁8號馬嘅閃電戰咧，其實我覺得本身呢隻馬，我覺得有少少前速咧，今場有機會係做步速嘅嚇。咁但係你話初出嘅馬，咁啊楊明倫試完閘都唔騎，咁啊用周俊樂啦，咁我覺得今場嘅機會咧，可能咧4重賽都係要掕翻。咁但係你話佢入到頭3名咧，我覺得個機會咧就唔係話太大，所以都係唔要啦。
咁至於10號馬嘅逆雨揚名咧，咁我覺得呢隻馬都係4重彩要拖住啦，可能第4啦，第3、第4咁樣啦最多因為上場希威森嘅發揮就一般般啦，咁但係隻馬咧暫時都係未得嘅咁所以我覺得咧呢隻馬今場純粹就係話換翻梁家俊啦，熟手啲啦，上場其實咧埋門都係梁家俊咧去摸住嘅，咁只不過咧變咗希威森騎嘅啫，咁所以我覺得今場換翻梁家俊咧可能會有變數啦，咁但係4重彩咧可以楞住，但係我自己3選就未必會揀啦。咁11號馬嘅競進傳奇咁都係暫時未有睇未有嘢睇嘅馬啦。12號馬嘅亨記咧咁上場咧就不良於行啦，咁退出咗啦。咁今場咧繼續咧亦都係未有游水嘅咁我覺得咁今場都仲未有游水嘅時候咧，我覺得暫時有少少隱憂啦。咁初次轉去沙田谷草1000跳去沙田1200，咁我覺得睇一鋪比較穩陣少少嘅。同埋湯寶森咧就即係除非大冷門啦，如果唔係咧企業倉嘅馬咧，我自己都未必會太過留意住。咁13號馬嘅極靈咧都係冇嘢睇嘅馬就唔要啦。咁14號馬嘅線路光華咧，今場就用翻黃寶嚟去跑啦。咁我覺得唯一變數就係佢又再減磅啦。咁季尾減磅咧，我覺得佢都幾着數嘅。咁但係我覺得咧上場咧其實佢同澳遊波士嗰場咧係賺晒前置形勢㗎啦。咁最後都係跑咗個不過不失嘅第3啦咁叫不過不失啦。咁今場純粹就叫做跑翻個減磅啦。咁我覺得3、3、4、4機會有啦咁但係你話叫 win 咧，我覺得未必係 win 到，因為今場有譬如老灣精神甚至乎係我想要嗰隻幸運愉快咧，我覺得佢可能最多第2啦2、3、4啦，2、3、4可以睇翻，但係 win 就應該未輪到佢嘅。咁所以總括而言咧，我今次嘅心水咧就係9號馬嘅幸運愉快啦，就會拖翻1號馬嘅百進福星啦，同埋2號馬嘅老班精神嘅。咁如果大家都中意我嘅分析嘅話咧，都希望幫我 share 啦、like 啦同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啦，同埋開埋個鈴鈴啦。咁下次咧有新片嘅時候咧，你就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㗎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